各位同學大家好，好歡迎嚟到數學溫數學，我係數學溫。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中三一級嘅題目，係叫做期望值嘅。呢個題目咧就屬於喺概率嘅其中一個小嘅題目嚟嘅。咁期望值計算就非常簡單，係一啲嘅成交混合。不過咧好多時同學去理解期望值嗰條式點解啊，或者係計乜嘢咧？咁其實好多時都遇到困難嘅。咁為咗克服呢個困難啦，咁我就係將平均值，咁我相信大家同學都知係咩叫平均值啦，喺日常生活裏邊咧都有計嘅平均值啦。咁我哋咧就睇一睇平均值係乜嘢，期望值係乜嘢，咁幫助咧就係同學理解乜嘢叫期望值嘅。好啦，咁喺下邊有一個例子啦，有某個球員啊，咁佢咧就係射球100次，就平均咧就入58球。好啦，咁咧就大家見到平均呢個字咧，你就會明白啊。咁其實咧佢唔係真係唔單止射100球嘅，咁佢好多次100球嘅可能。我哋唔知有幾多次啊，可能佢做咗10幾次100球，咁咧就係咁我就將佢每一次入到幾多球咧記錄低，咁我就發覺咧平均咧就入咗58球。OK， 好啦，咁跟住落去咧右手邊咧就期望值啊。佢話某球員咧就射球100球，入球嘅期望次數係52。好啦，咁大家睇到啊，嗱呢度平均入58球咧，咁即係代表呢個人咧射波係已經射咗啦，係過去已經射咗，根據過往嘅資料而計出嚟嘅58球。OK， 咁就至於期望期望咧，咁我哋照中文去理解啦嚇。期望嘅話咧，咁其實就係未發生嘅。OK， 佢未射波嘅，佢未射呢100球嘅，我就期望佢係能夠射到52球。OK， 咁我話好奇怪，點解你點期望啊嚇？咁我咧就係可以大約咁樣嘅，我就根據咧呢個球員佢過往嘅記錄啊，咁我就會從個估計啦，佢過往都係射入52球嘅，咁我就估52球啦。咁呢個就叫期望嘅期望值，或者叫期望次數啦嚇。因為期望值咧其實都有兩條式嘅，一個咧就期望次數，一個叫做期望值。好啊，咁我咧就係喺呢個例子裏邊咧，就俾你睇到平均值咧就係根據過往嘅數字咧去得出嚟嘅。期望值咧係根據呢個人射波入球嘅概率而估計出嚟嘅。OK， 咁咧大家應該會睇到一個咧過去嘅，一個咧就未發生嘅。我哋再睇多個例子添。好啦，嗱跟住落嚟呢個例子咧就講幸運輪啊。嗱，或者我哋睇睇幸運輪先。咁佢咧就裏邊嘅分數咧係咁樣嘅：100、200、300、400、500、600、700、800、900、1000。咁跟住咧就200同300咧就即係再多個嘅。好啦，咁啊小明咧就轉50次，咁平均得分咧係420分。OK， 咁呢個咧係轉咗50次喎。咁跟住每一次得分記低佢，加晒佢除分50，咁咧就得到420分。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左手邊就平均數咁。嗱，右手邊咧就話小明轉50次幸運輪，期望得分。嗱，期望得分咧係即係話我哋未發生噶啦，我預期佢就會攞嘅分數啦。咁預期嘅分數幾多啊？541.7，點咁零丁嘅？咁原來咧呢個541.7咧係計出嚟嘅，係跟乜嘢計出嚟啊？未發生嘅事喎，計點樣計啊？係跟概率啊嘛。嗱，呢度咧你會發覺到200同300嘅出現嘅次數係會多少少，咁其餘咧就係平均嘅。咁我哋咧就有條公式咧就可以咧就根據呢個輪嘅嗰個數字嘅分佈啦。咁我哋咧根據概率咧就會計到呢個541.7。咁即係話我預期佢係能夠咧平均嚟講係541.7。呢個數字咧就非常零丁541.7啊。咁輪裏邊咧都冇小數喎。咁點解會有個541.7咧？嗱，或者咧我將呢個問題咧交去後邊例題嘅時候咧就説明俾大家聽。嗱，正如頭先所講啦，期望值咧就有兩條公式嘅。咁首先咧就講期望次數嘅。咁呢度咧有啲打錯咗啦，寫咗預期次數。咁大家應該呢度寫期望次數嘅。好啦，咁有一件事件，咁如果我哋知道概率係 P 嘅，
咁我如果做呢件事已經做 n 次，咁佢會出現幾多次呢個事件呢？嗰個條公式咧就係 NP， 將呢兩個數字乘埋佢。好啦，咁啊就咁睇都唔明㗎，咁不如我哋睇例子啦。咁咧就係擲一粒骰仔180次。嗱，我哋做呢個擲骰仔呢個動作做180次，呢個 N 嚟嘅。OK， 好啦，咁咧就係求擲得點數5嘅期望次數。好啦，咁我骰仔有6面嘅。咁如果擲到5嘅概率，我哋就要知道呢個嘢先計到嘅喎。擲到5個概率嘅話咧，由於佢6面嘅，所以咧呢個咧係1/6。OK， 咁呢個1/6咧，其實咧就係喺上面條式裏邊嗰個 P 嚟嘅。OK， 好啦，咁我哋知道咗個 N 啦，同埋 P 啦，咁我哋咧就個期望次數咧，嗰個5嘅期望次數出現嘅次數啊，咁咧就等於啦，就180乘以1/6，咁係等於30次嘅。咁咧我哋計咗啦，咁我哋試下理解條公式係點樣咯喎。好啦，咁咧條公式咧就係 NP， 點解 N 乘 P 啊？我哋去諗下啦。咁我哋咧擲180次啊嘛，咁咧就係如果擲到5咧，就有1/6嘅。咁即係話1/6機會就擲到係擲到5嘅。咁我可以想象啦，呢個180咧就分做1/6，咁咧就擲到5嘅。OK， 咁咧跟住咧係5/6機會咧就擲到係1、2、3、4啦、6啦。OK， 咁由於我哋咧就集中咧就係睇5嗰邊啊嘛，咁呢個幾多啊？咁你180裏邊佔咗1/6啊嘛，咁咪180乘以1/6咯。咁啊等於30咯，咁啊所以解釋到點解咧係 NP 咯。好啦，我哋再睇埋下邊嘅題目先。第二題咧就係有一個4面嘅骰子，咁啊骰子咧得4面嘅三角錐體嚟嘅。好啦，咁佢咧就擲100次，咁擲到2向下嘅期望次數係幾多？好啦。咁咧就係因為呢粒骰仔咧就係4角錐體嘅，就冇得向上啊嚇。咁啊，因為佢斜斜地噶嘛，咁所以咧佢就數有幾多個2向下。好啦，咁我呢條裏邊咧好明顯啦，亦都係佢做100次，咁即係 N 係100啦。咁個2向下嘅機會幾多啊？咁因為佢有4面啊嘛，咁所以咧向下嘅機會率就1/4啦。OK， 所以咧就係2向下嘅期望次數。好啦，咁啊就將呢兩個數字乘埋佢就得啦。100乘以1/4，個答案咧係25次嘅。咁所以咧就喺呢一度嚟講咧，個期望次數咧，咁其實好簡單。我哋要認識嘅公式，咁咧就係 NP 啦。咁最緊要咧就喺題目裏邊咧揾到個 N 係幾多，同埋 P 係幾多，乘埋佢就得噶啦。咁呢題目咧應該完全咧冇難度嘅。跟住咧就真係要講期望值咯。咁有條公式嘅，咁咧就係咁樣嘅 S1 P1 加 S2 P2 加 S3 P3 一路去到 SNPN。嗱，咁啊 S 同 P 係乜嘢啊？咁咧就我哋要做一個實驗啦。咁概率通常都係有啲事件噶嘛。咁 S1、S2至到 SN 咧就係嗰啲事件嘅數值嚟嘅。OK， 咁就至於咧就係佢相對應嘅概率咧，即係發生 S1 呢件事呢個數值嘅機會率係 P1， 發生 S2 嘅概率係 P2， 如出嚟推發生 SN 嘅概率係 PN。咁我哋咧就知道晒所有資料之後咧，就跟條公式乘就得噶啦。好啦，咁或者我睇睇例子啊。咁某個盒裏邊咧有4張分別寫有-3、5、7同7嘅數字卡。好啦，咁隨機抽一張出嚟，問下抽出嘅卡片上數字嘅期望值係幾多？好啦，嗱咁咧就係佢問期望值咯，咁我哋就揾翻晒 SSE 咁同埋咧就嗰啲 P1、P2 嗰啲嘢啦嚇。好啦，咁首先嚟講，佢嘅出現嘅嗰個數字係-3、5、7、7，咁所以咧呢個係 S1。S 嘅定義咧就係話
佢嗰個呢個實驗發生出嚟嘅可能嘅數值啊嘛，咁就係-3啦、5啦。好啦，咁7嗰度咧，咁其實咧就寫 S3就得啦。咁咧就嗰個後邊一個7咧，我哋唔使寫 S4 嘅。咁一陣間好快脆就講點解。好啦，咁跟住咧就係P1、P2、P3係乜嘢啊？就係發生呢件事，發生到抽出嚟-3嘅概率幾多啊？好明顯就1/4啦。好啦，咁如果發生5嘅概率幾多啊？1/4啦。好啦，發生7嘅概率幾多啊？咁由於咧就有4張卡裏邊咧有2張係7嘅，咁所以咧呢個係1/2嘅。好啦，咁點解我頭先唔寫呢個 S4 啦？咁就咁寫 S3咧？因為我而家咧就係大家都見到啦，我將呢個7嘅發生呢個7嘅概率咧就撥埋去點解呢個1/2啊？因為我將佢呢兩個7咧就係嘅概率合埋咗去呢度，咁所以我哋咧就唔需要寫S1、S2、S3、S4，就咁寫3個就得啦。好啦，咁跟住咧就我哋基本上齊嘅咯喎，咁咧 S 同 P 都齊啦。咁我哋咧跟住咧就寫嗰個卡上數字期望值。好啦，咁啊等於啦，就係-3乘1/4加5乘1/4加7乘1/2。嗱，大家照住咯嚇。咁咧前邊嗰個咧就係 S 嚟嘅，後邊咧就概率嚟嘅。OK， 好啦，咁樣計咗之後咧，咁計出嚟呢個咧係數字咧係等於4嘅。好啦，咁咧就係卡嗰個卡紙嘅期望值咧就4。好啦，咁喺呢個位咧，同學咧就好可能好奇怪噶。咁而家咧就係有4張卡-3、5、7、7。咁如果你話呢個卡片嘅期望值係4喎，你覺得好奇怪，都冇4-3、5、7、7啊嘛。咁點解走個4出嚟咧？嗱，大家要明白咧，呢個4咧係其實咧我哋去咁嘅理解，就係話咧，其實我哋可能咧就係想像係抽好多次嘅，我期望你平均嚟講，你係4嘅。OK， 嗱，當然咧，你冇可能抽個4出嚟啦。你可能咧一次係抽5啦，一次係抽7啦，下一次係抽7啦，跟住抽-3啦，下一次係抽7啦。咁7會多啲嘅喎，因為7有2張啊嘛。好啦，咁你如果做咗一長串，計翻個平均值咧係4嘅。OK， 咁但係咧大家要明白呢個概念喎，期望值咧我哋唔係真係抽嘅喎。OK， 唔係真係抽嘅，我哋咧係做一個或者叫預測啦。佢預測佢咧個係4嘅，咁實際上得咗出嚟咧，好可能咧唔係真係4嘅，唔係踏正4嘅，可能4多少少或者4少少。但係基本上咧，我哋都預期啦，嗰個如果你做咗好多次實驗嘅話咧，咁即係抽好多次，咁平均值嚟講咧都係近4嘅。最後咧，我哋就去翻頭先一開始嘅時幸運輪嗰個例子啦。嗱，咁我就做咗少少嘢，我就將咧就係得出嚟嘅數值咧，咁同埋個概率咧都寫出嚟。咁呢度咧就總數係有12格嘅。OK， 咁個200同300咧就有2個嘅，咁其他都係1個。咁所以咧就係100、400、500、600、700、800、900、1000咧，咁佢嘅概率咧全部都係1/12。咁由於200同300咧出現2次啊，咁所以佢嘅概率咧就係1/6。好啦，咁咧我哋就其實就已經齊咯，因為咧條公式係咁啊，S1P1、S2P2 加晒佢啊嘛。咁我哋咧呢個 S 咧就係100、200嗰啲啦，就叫 S 啦。咁下邊咧就 P。咁於是咧我哋就係嗰個期望分數啦。好啦。咁我哋咧就係或者咁寫啊，將啲12/1一啲咧就抽出嚟啦。咁就100加300，唔係300，係400嚟嘅。500、600、700、1000，再加咁1/6就2個。好啦，咁呢條式咧就撳完計數機之後，答案咧就係541.7嘅。
好啦，咁又係一樣啦。咁我哋咧就其實咧冇可能轉到咧541.7嘅，冇可能轉到小數嘅。咁但係佢嘅意思咧就係話咧，假設我哋轉好多次嘅平均數咧係541.7分嘅。咁同學咧請你注意呢一點。好啦，嗱，跟住第5、第6、第7咧都係一堆文字咁嘅。咁我哋咧都係要喺呢堆文字裏邊咧，我哋揾翻啲 S1、S2、S3 嗰啲嘢，咁同埋 P1、P2、P3 嗰啲嘅概率啦。咁然後咧就係跟公式代啊。咁其中咧就係難處咧就好可能咧同學咧就唔識揾嗰個數字啊。嗱，我哋睇睇話，佢話某生果店嘅店主咧係以每個2蚊嘅價錢買咗一堆嘅蘋果翻嚟。咁咧每個好嘅蘋果咧就係售5蚊。咁而壞嘅蘋果咧就會棄掉嘅。好啦，咁我哋咧就基本上啦，就可以咁去畫下小圖啊。咁其實畫圖咧都係重要嘅，因為較為易理解啊。咁咧就係一啲好嘅蘋果啦，一啲壞嘅蘋果啦。OK， 好啦，咁佢話咧個好嘅蘋果嘅概率咧就0.95，壞嘅概率咧就0.05。OK， 咁我知道一樣嘢先。咁 A part 咧就話求該堆嘅蘋果可得嘅盈利。好啦，咁咧原來咧就講到盈利喎。咁我諗翻點樣係盈利幾多錢喎嚇？好啦，咁如果係好嘅蘋果嘅話咧，咁佢咧就可以賣到5蚊。好啦，咁咧就係壞蘋果嘅話咧，咁就賣唔到錢啦，就咪0蚊啦。好啦，咁如果你咁寫嘅話咧，就唔啱喎嚇。咁我哋咧就望住呢度，我哋咧就係呢度咧係計盈利嘅期望值。好啦，咁我哋唔係50喎，咁因為有成本噶嘛。佢呢個蘋果係2蚊買翻嚟噶嘛。咁如果好嘅蘋果嘅話咧，就賣5蚊出去嘅話咧，就可以賺到3蚊。OK。好啦，咁如果佢係壞咗，咁就係掉咗佢啦。咁佢有2蚊成本噶嘛，咁佢即係話蝕咗2蚊咯，賣唔到出嚟就蝕咗2蚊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根據啦個盈利嘅話咧，咁同學都係注意喎，我哋睇題目嘅時候咧就要望清楚，哇佢盈利嘅，咁我哋咧就係要相應嘅，我哋咧喺下邊一行咧就寫盈利。OK。好啦，咁都齊資料啦，咁咧就係可以寫出嚟咯。咁就盈利期望值。好啦，咁咧就等於啦0.95啦乘以3啦，咁咧就係-2啦，-2啦乘以0.05啦，或者我咁寫啊，我哋通常 S 寫前面噶嘛。S 乘以嗰個 P 啦，跟住-2乘以0.5啦。好啦，咁計咗出嚟咧就係2.95嘅。好啦，咁我哋都揾翻單位喎。咁而家係講幾多錢啊嘛，幾多蚊啊嘛，咁啊2.95蚊。好啦，咁即係話咧平均嚟講咁每個嘅蘋果咧就係嘅盈利咧個一個蘋果嘅可得盈利咧就係2個9毫半。咁 B part 咧就話，咁如果全部蘋果咧，全部200個啊嘛，咁就係如果200蘋果，咁每個就係賺就2.95蚊，咁所以咧個總盈利，好啦，總盈利咧，咁我哋要説明喎，我哋其實未發生嘅喎，我哋而家估計啫喎，嘅估算係幾多啊？咁咧就係2.95蚊啦。就200個啦，咁原機出嚟咧個答案咧係590蚊嘅。好啦，嗱跟住落嚟呢2條咧，我哋睇睇英文啊。Judy 咧就係翻工，就係利用以下一種嘅方法，一係咧就搭巴士，一係搭火車，一係搭渡輪。咁佢翻工係搭邊種交通工具嘅概率係0.78、0.16同0.16。咁我就不如就喺下邊寫低啦，就係 bus 嘅就0.78啦 ，train 就0.16啦，咁就 taxi 就0.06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顯示到咧佢搭呢3種交通工具
咁呢行咧就所需嘅時間，咁呢行咧就所需嘅車費。好啦，喺 A part 咁就問阿 Judy 需要翻工預期佢用幾多時間？好啦，咁由於佢係講緊 expected time 啊 ，expected time， 咁我哋咧就係嗰個數值嗰個 x 嗰度咧就跟時間，咁就係20、25同40。咁就至於嗰個相關概率咧，如果要用20分鐘概率就0.78，用25分鐘概率就0.16，用40分鐘嘅概率就0.06。咁啊，於是咪好似頭先公式咁咯。咁咧就係20乘0.78加25乘0.16加40乘0.06。好啦，撳完機出嚟啦。咁呢個咧就係22分鐘嘅。好啦，咁至於 B part 咧，咁佢係問 expected fare。好啦，咁咧就係講預期咧係要用幾多錢搭車。好啦，咁如果用幾多錢搭車嘅話咧，咁我哋就唔係睇呢個咯，唔係圈個時間咯。今次咧個主角咧就係個車費。好啦，咁咪一樣啦，將8蚊乘以0.78加11蚊乘0.16加3蚊乘0.06。好啦，撳完機出嚟，咁呢個咧就係8個1毫8。跟住落嚟呢條咧，我相信好多同學咧就成堆文字咧真係睇唔明嘅喎。頭先有個表啊，而家冇嘅喎。我哋睇睇有個 quiz 啊，有個測驗啊，咁咧就由45題咧嘅選擇題組成嘅。每一個選擇題係有4個選項。OK，A、B、C、D。好啦，咁咧就係2 marks are given for each correct answer。答啱嘅話咧就2分，答錯嘅話咧，唔使扣分嘅，係0分啫啊。No marks are deducted for each wrong answer。答錯就0分。好啊 ，Mary 咧就 answers all the questions at random。at random 咧就意思咧就係話，佢亂撞，佢唔識嘅，佢亂撞嘅。最後咧就係揾下佢嘅 expected value of her marks in the quiz， 即係預下佢咧喺個 quiz 裏邊咧有幾多分嚇。我相信呢個情況咧就係都幾現實嘅。有時咧我哋答問題唔識啊嘛，要撞啦，或者答唔切啦，咁啊臨尾啲題目咧就要撞啦嚇。咁我哋都能夠有個預算咧，就大約係答啱到幾多題嘅嚇。咁當然啦，就係實際上係咪真係即係同我預期一樣啦？咁當然係有差距啦，可以有差距啦。咁但係咧就係個平均嚟講都係嗰個數值差唔多嘅。好啦，咁我哋咧或者去咁去畫個表先啦。一係就答啱，一係答錯啦。OK， 好啦，答啱有咩後果啊？因為我哋已經計分啊嘛。答啱嘅話咧就有2分。答錯點啊？答錯0分。好啦，咁答啱嘅概率幾多啊？答啱概率咧，因為4個裏邊只有1個，咁而你又亂撞嘅喎，咁所以咧就係1/4。咁如果答錯嘅機會率咧，就有3格都係錯啦，咁所以4/3。好啦，咁我哋又係出翻個2乘1/4，再加0乘4/3。好啦，咁啊計到出嚟咧係0.5嘅。好啦，咁啊諗翻喎，呢個0.5係乜嘢啊？0.5咧就係 expected mark for one question。呢個咧就係計到一題咧，我預期你咧，預期 Mary 咧就有0.5分嘅。咁而家呢份卷咧總數有45題嘅。OK， 咁所以咧，我哋就 expected mark for 呢個咧就係 the quiz。咁咧就係等於啦，咁咧就係就45題啦。咁每題都係
預期0.5分啊嘛，咁所以咧就全部分數咧係22.5分啦。好啦，嗱呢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啦。咁中三呢個系列咧亦都嘅拍片啦，拍咗43條啦，咁喺呢度完結啦。咁而家都係考試時間啦。咁如果同學咧喺過去嘅課題裏邊咧有啲咩唔清楚嘅話咧，係好歡迎咧同學咧喺留言區度咧就係寫低。咁跟住咧我睇到按需要咧就可能會再拍呢個補充嘅片俾大家都未定嘅。好啦，我哋今日嘅節目講到呢度先，各位同學再見，拜拜。